頭就係久休復出啊！而家搞到個馬卡龍喺嗰度啊！但係頭先試過幾次屌啊！哇夾硬到太陽，忽然間鏡頭一轉，唔知點解。你唔好問我點解，我自己都唔知點解。好啦，紅頭就而家玩，哇！佢想好似做粒星星喎。個頭就而家越嚟越勁啦，出神入化嘅技巧，簡直係令人唔係咯，歎為觀止。係佢啊，係額頭興啊，額頭興，額頭興啊！哇！紅頭就撥到應該，佢嘅尖釘位只要瞄準得到。個頭就而家出神入化嘅技巧，猶如天上嘅繁星一樣，哇咁鬼高！但係其實咧，佢嗰個你試下撥個尖釘，因為鏈啊星星頂住咗，唔好理佢撥咗埋先啦。哇！要救人一命，哇！四面出忽浮圖喎，哇爭少少。頭就係你個太陽都應該冇得走計啦，你小心啲撥就應該 OK。唔得，走。哎呀！